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abel。我今日咧同大家咧講下我哋一號花波嗰個用法。咁你知啦，一號咧其實咧係喺我哋七輪裏邊咧，其實佢係屬於海底輪。咁海底輪咧其實如果我哋用一號嚟講咧，佢可以咧令到我哋咧嗰個身體咧血液更加循環。你知我哋女士啦，咁有時冬天啊手冰腳凍啊，或者我哋平時咧血氣唔循環咧，一號咧係好幫到我哋嘅。咁同埋咧令到我哋嘅下盤啊行路更加穩陣。同埋咧，仲有就係、如果我哋多茶嘅話咧，我哋睡眠嘅質素咧都會提升嘅喎。咁我而家試下即刻教大家咧點樣去搽呢一個嘅一號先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倒咗幾滴喺個手板度啦。咁跟住咧就用個手板轉一圈，轉一圈之後，我哋第一步就先從我哋個湧泉穴嘅板底咁樣咧就敷落去，好輕輕溫柔咁樣敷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就手咧轉上嚟。再好慢慢溫柔咁樣咧，向嗰個腳趾一路個方向行，試多一次腳板個手個腳板去掂落個腳板底嗰度湧泉穴啦，再轉上嚟，跟住向腳趾方向拖出去，咁咧就可以做到第一個動作啦。第二個動作我哋又點幾滴咯，跟住咧又係啦，手板轉一圈，跟住咧就喺我哋個腳眼嗰度轉一圈，係啦，咁樣轉一圈。另外隻手呢度一樣啦，咁樣轉一圈，咁就可以噶啦。第三步就係我哋嘅膝頭哥啦，都好重要呢個位置。咁咧，我哋點樣做咧？就係先兩隻手啦，喺下邊膝頭哥下邊咁樣拖落嚟，再敷住我哋上邊膝頭哥咁樣一圈，之後用我哋三隻手指輕輕喺呢一個嘅胃中穴咧。慢慢掂落去，感受下我哋個脈搏，係啦。咁我哋係個做法就係三隻手指咁樣掂上去，係啦，輕輕三隻手指咁樣掂上去，咁咧係啦，咁就感受到佢個脈搏就可以噶啦。最後一步一樣啦，咁樣係啦，跟住咧就喺我哋個尾椎呢一個部位咯。尾椎呢個部位咧就隻手咁樣按落去，敷住佢。等我哋嘅一號嘅能量咧，敷住佢，等佢滲入去就可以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嘗試下我哋敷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嘗試下我哋深呼吸，或者我哋嘅手上面仲有咧，其實可以再聞一下，令到我哋嘅一號嘅能量咧更加滲落我哋嘅身體，就係咁樣搽法啦，一號。